Hello， 我係 Roger。泰國嘅事件咧，不經不覺就經歷咗成4個月啦。咁喺呢個期間，我拍 YouTube， 咁究竟對我有冇影響呢？收支會唔會唔平衡呢？咁同埋會唔會因為捱唔住要翻香港呢？咁同埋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我呢個嘅頻道咧，咁究竟嚟緊會有咩計劃同埋發展呢？咁我都想同大家交代下。咁首先關於泰國事件嗰方面對我嘅收入有冇影響咧？其實基本上係冇乜嘅，因為首先第一我唔係做租車啦，亦都唔係做一啲book 酒店嘅服務啦，咁所以其實影響係好微咯嚇。咁我主要咧都係拍 YouTube 啦 ，YouTube 係嘅興趣啦，咁每日拍片，每日出片咁滯啦，咁樣咁大家多啲 like share 同埋睇埋廣告啦，咁我就已經好開心啦咁。至於講到話嚟緊嘅計劃啊，各方面係點咧？其實我都有個夢想嘅，咁希望呢個夢想可以達成啦。無論係噩夢定係耳夢咧，做人最緊要有夢想啦。咁我呢個夢想其實都好多年㗎啦。咁我都好希望能夠做好我自己個 YouTube 頻道啦。嚟緊咧，咁我個方向就係第一就會係拍一啲旅遊以外嘅事情啦，譬如一啲嘅人物專訪啊，或者啲大家唔知道嘅嘢啊咁樣啦。咁又或者咧會有一啲嘅較為深入嘅一啲嘅社會事情啊，同埋一啲或者幾搞笑嘅內容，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啊。仲有我應該唔會再日日出片啦，咁因為原來日日出片咧對個收視其實唔係有好大嘅幫助，咁我可能會考慮出5日片頭1日，又或者隔日出片。咁但係如果我忍唔住嘅話，咁我都可能會繼續出片啦咁樣。咁而我嘅團隊嗰方面咧，我盡量都希望能夠精英制啦，盡量去做好啦。咁假設譬如話胡慧聰同埋阿 Yan 咁做主持啦，咁 Roger Wood 就做拍攝啦，跟住翻嚟咧，阿胡聰就負責剪片啦，阿 Time 就負責呢個配樂啊等等。咁希望咧喺個團隊精英化之下咧，就不假外求，咁盡量利用最好嘅時間去把握每一分每一秒，將最好嘅嘢做俾大家睇。咁器材嗰方面我都希望能夠 update。咁最近我都聯絡咗一個手提電話嘅 PR， 咁佢似乎有興趣贊助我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日後拍嘅片可能會更加靚。但係老實講，佢唔贊助我都會自己銀荷包買嘅。咁另外仲有衣着嗰方面啦，咁我嚟緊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衫會着，咁呢個係關乎我個朋友嘅一個生意啦，咁叫做肥黑師兄啦，咁佢好多衫俾我，我都盡量着唔同嘅衫嚟出鏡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嘅所謂生意咧，對於自己嚟講都係一個夢想啦，咁一路都好想有自己嘅品牌，咁以前嘅所謂嘅Roger Armani 又或者係 Huami 咁，先唔講個設計怎樣啦。咁但係喺宣傳嗰方面咧，確實咧自己係冇盡全力嘅。正所謂力不到不為財啊咁。咁但係而家難得機緣巧合，呢一個肥黑師兄，我最初係玩下做俾自己開心嘅啫，純粹係 just for fun 嘅啫。咁難得我個泰國朋友有心投資去做呢個生意，咁就好啦。你出錢我出力啦，咁樣啊都唔係，有啲錢係我出嘅。譬如大家見到一啲好靚嘅設計咧，係我自己俾錢設計師去設計嘅咁。咁我覺得力不到不為財，兼且最緊要自己投入咧。咁整件事我覺得係開心，係好玩。咁亦都希望能夠將啲開心好玩嘅情緒同埋情況帶俾大家。咁嚟緊我都可能會擺唔少嘅心機落去呢個肥黑師兄嘅品牌裏邊，希望日後可以再做好啲。老實講，呢樣嘢唔會發達嘅，係 just for fun 嘅啫。但係咧嗰個創作嘅過程同埋玩嘅過程咧係開心嘅。咁亦都希望剛才所講咧，將呢份開心嘅情緒帶俾大家。咁肥黑師係咩人嚟咧？咁睇呢個卡通圖表你會見到啊。咁佢係一個咁似係似黑玫瑰啊嘛嚇。咁係一個二次元世界裏邊一個流羅啦，中意蝦細路啊咁樣做一啲壞事啦。咁成日俾啲 superhero 一啲嘅超人去打啦。之後有一日佢就懷疑人生，點解我條命係咁嘅？咁跟住佢就想去散心，就嚟咗泰國旅行喎。嚟泰國旅行之際咧，發覺好食啦、好住啦，之後就由瘦變咗肥啦。有一天去到佛寺，見到個師傅，同佢講話：你唔好再做壞人啦，你做好人啦，將歡笑帶俾人家，將正能量帶俾大家。於是乎就俾咗個名佢，就叫龍 P 氹，即係肥黑師兄。之後咧，佢就靚仔咗，有型咗，就成為呢個肥黑師兄。決定咧就將一啲
正能量同埋開心嘅事情帶俾大家啦。咁係咪好有正能量咧？成件事咁成件事咧係我作出嚟嘅。咁除咗佢之外咧，佢仲有隻吉祥物嘅，叫做微丁煲啊。微丁煲其實咧取其名就係呢個微就微類啦，即係呢個牛油紅啦，丁就無丁啦，即係嗰個豬魚河馬啦。然之後仲有嗰個 Labubu 啊咁。個故事係點咧？就係有條友咧，咁佢成日喺泰國就見到，哇！無論係牛油紅也好，豬魚河馬也好，又或者個Labubu都好受女性歡迎喎，個個攬住佢喎，又錫佢喎，佢影埋好多相，佢就擬得自己咧就好似呢啲吉祥物咁樣咁受女性歡迎。跟住咧就俾咗啲相啊，肥客師兄睇啦，肥客師兄一睇咗，你想咁係嘛？好，就同佢 V 運做法事，做完法事之後咧，果然同相一樣啦。佢唔係受女性歡迎，係變咗3合1啊！變咗呢個牛油紅啦、豬魚河馬啦同埋Labubu嘅混合體啊！咁係咪好老夫子啊？好好笑啊！咁都係小弟嘅創作。咁當然你見到嘅圖咧就唔係我畫嘅，係設計師畫嘅。咁我將我意見話俾佢聽，咁佢就會整咗出嚟咁啦。咁成件事係得意有趣。咁最緊要有希望咧，做人就希望能夠有希望。咁我當然啦，我好希望有一天就係哇，通街個個着住個品牌，我就好開心啦。咁但係經濟能力範圍未必可以做到，畢竟我唔係 pop mark 啊嘛。咁又或者等於一樣嘢，我都好想同阿 Lisa 合作，拍啲片，但係自己又冇錢，又唔能夠開唱片公司。又或者我都有諗過，喂，如果我能夠搬去呢個 Ritz-Carlton 曼哈頓嗰棟大廈，有個好好嘅環境去創作，咁出嚟嘅可能更加之好。但係可惜暫時未有咁嘅能力。希望大家能夠睇晒啲廣告，睇晒啲廣告，條片睇晒廣告，我就可能有咁嘅機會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咁嚟緊仲有啲咩嘢？嚟緊我會有個新產品，就係姨媽巾。冇錯，你冇聽錯，係姨媽巾。何謂姨媽巾呢？兒童咧對衞生嘅 concept 咧，應該由細培養到大嘅。咁我哋由細到大都經歷咗好多嘅事情啦，你會喊，你會流汗，甚至乎會忍無可忍。呢個時候，如果媽媽喺你身邊，你話幾好咧？除咗媽媽之外，紙巾都好重要，所以你需要嘅係姨媽巾。除咗姨媽巾之外，仲有冚家褲。冇錯，冚家褲嚟緊喺泰國嘅潑水節咧，有冇諗過着住一條好有特色嘅泳褲喺泳池碧波暢泳呢？呢條褲你放心，唔係冚家富貴，因為條褲一啲都唔貴。取其名冚家褲，實在真係震撼啊！咁遲啲應該咧喺曼谷嘅區，譬如講緊 Icon CM 嘅Icon Cafe 啦，又或者 CM Centre 有得賣。大家記得支持喎，記住名字就係姨媽巾同埋冚家褲。所有呢啲都係嚟自小弟嘅一啲嘅鬼主意啦。咁唔知會唔會成功，但係唔做就唔會知。頭先講咗，人總要有夢想，無論係惡夢定係耳夢，你肯夢想就希望能夠有朝一日去達成願望。希望大家令到我願望達成啦。咁其實整件事呢個肥黑師兄之中咧，我都花咗好多心機落去，咁甚至乎用咗好多錢。譬如之前都拍咗隻 MV 啦，呢首 MV 都真係花咗好多錢，揾人錄音啦，揾人作曲啦，跟住然之後又揾人去扮嗰個肥黑師兄又唱又跳啊咁啊，咁係幾都荷包都清得七七八八嘅啦。咁期望大家唔敢話叫大家課金，期望大家睇晒廣告咧，我已經好開心，同埋多啲 share 咁已經好啦。咁呢首歌嘅歌詞咧，自己都幾滿意嘅，都幾開心嘅。咁尤其是當中有一句咧，係乜水？係乜水咧？係嚟自上兩個禮拜喺 Paragon 商場撞到一個香港嘅粉絲，咁佢認得小弟，多謝認得我啦，就揾我影相。咁有個親戚嚟自外地嘅，咁啊叫埋一齊影。嗰個親戚就好直咁樣講話：乜水嚟㗎？我唔識佢咁樣，即係好尷尬，唔想同我影。咁話唔緊要啦，唔識我咪唔好影咯咁樣。咁之前曾經有啲前輩話俾你聽，你從事幕前冇人識得你，你應該自己檢討，呢個係你自己嘅問題，唔係人家嘅問題。咁所以呢樣嘢，我覺得我都應該要好好檢討。希望
有朝一日多啲人認識自己。咁而一句歌詞咧就擺落去係希望能夠令自己提點自己，希望能夠再做好啲，做多啲。咁有朝一日多啲人認識自己，咁咪好咯咁樣。好，廢話少講，馬上送上呢一首肥黑師兄嘅 MV。呢首 MV 名字就係來吧，肥黑師兄。係個乜水？有啲似流羅假面，個樣似壞人，最喜歡賽狂，努力創新，請你食個麵。Go go let's go， 咁都俾佢作得到，黃皮揼，裙太靚。再抑鬱悲傷，睇開啲啦，老友，來吧，師兄。肥黑師兄未有 fan 級，個款確實唔太勁，實情有內涵，出品多貴嘛。努力創新，等你買多啲。Go go let's go， T 出手巾如布袋，黃皮揼，留兩招。你要記住佢啊，給你開心要笑。來吧，師兄。確實唔太勁，實情有內涵，出品多貴嘛，努力創新，等你買多啲。Go go let's go， T 出手巾如布袋，黃皮揼，留兩招。你要記住佢啊，給你開心要笑，來吧。